有一種我哋唔為意嘅毒物，佢先至係大部分人嘅濕疹鼻敏感嘅元兇。大家想唔想知我點樣幫我個仔將濕疹同鼻敏感斷尾呢？唔使打針，唔使食藥，仲要簡單，人人都做得到。你話正唔正先？想知係點？跟我嚟。唔知屋企有冇人呢？明明都冇傷風感冒，冇病㗎，但係唔知點解長期都冇精神啦。有啲人咧仲成日咧流鼻水、流鼻涕啦。哇！嗰啲雲吞多到咧可以開檔㗎。捽眼捽鼻、周身痕唔再講啦，成日好似俾蟻咬咁樣。如果啊你好似而家咁樣回南天嘅話咧，哇！加埋開冷氣 good 啦。啲鼻敏感啊、濕疹啊、蕁麻疹啊、無端端咳嚟咳去呢啲咧，一堆咁嘅嘢都出晒嚟。嗱，如果你睇咗好耐中醫、西醫，醫嘅都醫唔好話咧，今日呢條片一定可以幫到你同你身邊嘅朋友。做人阿爸嘅咧，咁當然唔想個仔成日都食藥啦、睇醫生啦，唔係因為錢嘅問題，大家都知道傷身啊嘛。嗱，呢條片我已經介紹過啦，我淨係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就係吸床啦，就已經幫我個仔嘅濕疹同鼻敏感咧收翻變得2成3成。嗱，但係唔知點解嘅 ，OK， 即係咧，無論咧我開24小時咧開呢個空氣清新機啦，開抽濕機啦 ，OK， 咁每日都吸床啦，佢都係唔斷尾喎，仲成日好似有嘢咧吊住咁樣。即係佢呢啲咁嘅位啊，膝頭哥後面嗰啲接位啊、頸啊啲咁咧，成日咧即係都間中痕啊、腫啊啲咁樣咯，個鼻成日都喐下咁。嗱，其實咧淨係吸床呢一個動作咧，已經對好多人咧好有效噶啦。就係呢條片出街2個月到嘅時間啦，我有一日搭地鐵啦，等緊車嘅時間咧，突然間隔離一個女士衝埋嚟喎，哇！嗰時我以為佢哋想鬧鬼我啦。咁佢就話咧，佢老公咧10幾年啦，周身痕啊、濕疹啊、鼻敏感呢啲問題咧，睇咗好耐醫生都冇用喎。咁但係咧，佢睇咗我條片之後，都係跟住做啦。佢竟然奇蹟咁樣好翻。其實唔係奇蹟嚟嘅，真係咧，我好坦白同你講啦，你就吸床咧，7成人都有效嘅。嗱，呢位先生當然好好彩啦，佢係7成嘅一份子啊嘛。但我個仔嗰陣咧就唔係咁好彩啦，佢仲爭少少嘢。最後我發現咧，原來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面咧，有一種我哋唔為意嘅毒物，佢先至係大部分人嘅濕疹鼻敏感嘅元兇。呢個就係霉菌。嗱，喺2024年咧，日本千葉大學發表咗一份研究，佢發現咧霉菌咧係會分泌一種強力嘅蛋白酶，佢會直接溶解咗我哋皮膚表層嘅防腐牆，即係我哋嘅天然屏障。你要知啦，我哋皮膚上面咧，你幾乾淨都好咧，佢一定會有細菌噶嘛。但係佢係平衡嘅，因為我哋好完善嘅防護牆保護住我哋嘅皮膚。但係當你個防護牆冇咗時間咧，被人溶解咗嘅時間咧，咁樣大話啦。所以點解咧？你搽幾多次類固醇都冇用，因為你個防護牆俾呢啲霉菌溶解咗啊嘛。溶解咗之後咧，嗰啲水分咧就會流失啦，細菌同致敏原咧就可以乘虛而入，衝入我哋身體入面，引起發炎啦同埋免疫風暴。仲有啊，如果你有蕁麻疹嘅問題咧，即係我哋話啲風爛啊，喺2025年德國柏林夏里特醫學院，佢有份研究話俾大家聽。長期吸入霉菌孢子係會令你體內嘅肥大細胞變得極度神經質，少少風吹草動就會呢啲組織胺不斷發放出嚟。只要你徹底咁搞好翻室內環境，超過60成嘅慢性風冷患者咧都可以不藥而愈。如果你咧細心發現一下咧，其實咧喺我哋床下底啊、床櫃啊、櫃背啊啲窿罅罅位咧，甚至乎你擺咗好耐嘅衫褲鞋襪，呢啲全部都係霉菌嘅溫床。如果你皮帶咧好耐都唔用佢嘅話咧，唔知點解冇幾耐佢就會發毛。嗱，你要知道咧，霉菌影響你咧，你唔需要見到真係一嚿嚿啊、一笪笪成埲牆黑色，因為佢不斷咧都會噴一啲孢子出嚟咧，飄喺空氣裡面咧，佢係無時無刻24小時都影響緊你。嗱，呢啲係痛苦經歷嚟㗎。以前唔知咁多嘢咧，每次咧換季整衫嘅時間咧，我同我老婆咧就都會病嘅。咁後面醒咗啦，戴個口罩啦，但係咧戴咗未必冇事喎，唔戴咧就一定出事。嗱，咁多年都係咁嘅。一唔好彩咧，就病幾日，感覺好似好普通咁樣。嗱，喺下面咧，我會介紹咧，我哋已經用咗2年嘅親身實驗嘅經歷，去話俾你聽，原來好簡單就可以處理到霉菌呢個問題。嗱，喺美國咧，梅奧診所咧有一份研究，佢發現96% 嘅慢性鼻炎患者，佢鼻涕裡面竟然全部都有真菌呢個問題，即係我哋啲霉菌。呢啲霉菌入咗你嘅鼻裡面，佢咪就係坐喺度喎，佢會喺一間豪華別墅。即係醫學上咧叫做一層生物薄膜，呢層薄膜好厚好韌，你啲免疫細胞咧入唔到去啦，你噴嘅藥水啦滲透唔到入去。如果你唔斷咗佢哋嘅源頭，你嘅鼻就係霉菌永久基地，所以你先解決咗霉菌，你個鼻先係得救。嗱，最初咧我老婆咧就恃住佢後生啦，OK啊，即係病下冇所謂啦，好快好翻啦。但係邊個想病，邊個想辛苦啫？一傻。特別喺香港啦，好多屋企咧都有老人家啦、長期病患者啦，即係啲糖尿病、心臟病啊，或者長期接受化療嘅朋友啦。喺2026年咧，《Lancet Infectious Diseases》嘅研究報告警告，對於免疫力低嘅人咧，霉菌係一個好攞命嘅嘢嚟嘅。霉菌一旦入血嘅話咧，
去到肺啦，去到我哋嘅腦啦，就會變成真菌性感染病，死亡率係相當高。但喺香港啦，我哋居住環境咁擠迫咧，如果屋企裏面一個人有病嘅話咧，好容易咧就惹到全屋企都係。但如果再加埋咧，你屋企裏面咧有霉菌孢子呢個問題咧，令到大家嘅免疫力咧都俾佢拉低咗嘅話咧，咁成家都有病嘅機會咧就更加容易出現啦。所以搞好霉菌唔係貪靚咁簡單，而係保命。嗱，好多人咧以為咧霉菌咧係一個表面嘅嘢嚟嘅，但係當你咧長年累月吸入咗呢啲霉菌孢子嘅話咧，或者你嘅皮膚防線被佢溶解嘅時間，霉菌呢咁嘅碎片咧就會穿越我哋血管進入我哋嘅循環系統。嗱，喺2025年咧，愛爾蘭梅魯斯大學證實咗霉菌係會釋放一種叫做膠毒素，呢種毒素咧係一個免疫嘅特工，就係啲奸細啊，或者係刺客咁啦，佢會潛入你嘅血液裡面，直接殺死你嘅免疫司令官 NF-κB。你會發現咧，你突然間有一日咧，唔知點解會覺得自己咧好容易攰啦，啲傷口好難好啦。點解？因為你嘅免疫系統已經俾啲霉菌玩殘咗啦。因為免疫系統咧已經分唔清咧霉菌係敵人啦，定係我哋器官係敵人，所以佢咧喺攻擊霉菌嘅同時咧，唔小心亦都攻擊埋我哋身體嘅某啲器官，即係包括你嘅濕疹啦、牛皮癬啦、類風濕性關節炎啦，甚至乎其他嘅自體免疫力疾病。所以如果你真係想解決濕疹、鼻敏感、長期疲勞呢咁樣影響你身體質素同埋健康嘅問題，你就要由源頭開始出發。嗱，好多專家咧就會教你嘅，咁你長期開抽濕機啦，令到室內嘅空氣咧嘅濕度咧長期保持喺40到50度之間。呢個濕度咧，霉菌咧就好難生嘅。咁另外啦，又揾出個源頭啦。總之我唔理你點樣做啦嚇，你就窿罅罅咩都好啦，反轉間屋點都好啦。即係你見到窗台滲水一笪笪，你睇得到嘛，係咪？但其實更加影響到你咧，係啊，喺床下底啊、床板啊，或者係櫃背啊，掛喺門後嗰條皮帶啊，發緊毛你都係唔知嘅。另外啦，屋企咧就長期開空氣清新機啦，一定要有個 HEPA 濾網嘅系統啦，咁啊可以將啲孢子吸咗入去啦，你就會冇事噶啦。但係我咪做齊咯，咪有事咯。即係呢啲咧講好美麗嘅，即係長期開抽濕機，我係咪真係唔開窗先？一開窗啲濕氣湧入嚟，咪又打個和係咪？即係我係咪24小時都閂窗閂門先？即係啲霉菌唔使我都焗死啦，係咪？嗱，上面呢啲係專家教你嘅方法。今日我呢個實踐專家咧就教你用一個我用咗2年實驗咗啱同埋做得到嘅方法，仲要最好係咩咧？佢係超級簡單同埋啱我呢啲懶人，每次幾分鐘你就可以輕輕鬆鬆燉子風。嗱，每次我翻到屋企咧，見到啲門閂晒咧，我知我老婆咧一定係放狼煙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個我女間房啊，係啦，噴咗啦 ，OK， 實係嘅 ，OK， 係啊。跟住啦，我間房就可以睇啦 ，OK 嗱，起晒啲櫃出嚟 ，OK， 跟住咧個床呢度咧，啊床又亂啲 ，OK 係啦，最緊要睇下咩啊？啲櫃桶櫃門閂翻晒先。呢個床下底咧裝咗好多衫嘅 ，OK， 換季嘅時間咧啲衫咧一定咧一陣味嘅，冇嘅而家係 OK。你點索都唔驚，以前唔係嘅，以前呢啲衫咧擺喺度咧，你擺得耐咧，一直一陣味嘅。尤其是而家呢啲回南天嘅，仲更加得人驚。你過咗個夏天之後，冬天攞出嚟咧，面度咧就或者一層滑潺潺嘅感覺，不特止，仲有一陣噏味。嗰種咧，你就真係大鑊啦嗰啲係。咁我哋咧用呢2年之後咧，呢2年裡面咧冇問題過。OK， 平時咧以前嘅年代咧以前咁多年都係啦，我啲皮帶咧掛喺度咧，掛得耐咧。佢會發毛嘅。而家咧，所有我老婆啲手袋、銀包、皮帶，所有嘢都好。我啲皮帶我大汗啦，擺喺度之後咧，好快發毛。唔會嘅啦，而家已經係我啲咁嘅孱仔強啊，病咁少啊。你而家知咩原因啦？少咗霉菌，你免疫少咗層負擔，爭好遠。嗱，啲專家咧就教我哋咧用抽濕機成日抽濕啊嘛。嗱，我屋企有2部抽濕機，我講你唔信係咪？你等陣，你見唔見到啊？真係2部抽濕機㗎。30升嘅抽濕力 ，OK， 都強噶啦，已經係冇 air 加咧都搞唔掂嘅，都霉菌都照生嘅，皮帶照發毛。嗱，我咧就用2部抽濕機啦。我唔明點解次啲人咧話除霉菌嘅方法咧就係抽濕，你邊一個好似我咁瘋狂係咁抽濕到屋企咁細都2部抽濕機啦？你如果住將軍澳，巴閉落嚟到邊搞掂㗎？呢個係。呢個真係呃自己嘅，呢啲係我點樣可能同個地球對抗啊？出面90度濕度、98度濕度，我屋企可以置身事外咩？冇可能嘅 ，OK。咁咧，當一
一打開個窗之後，唞啖新鮮空氣，啲濕氣湧入嚟嗰陣時咧，你嘅霉菌就開始散葉㗎啦。幾難做人係咪？每年咧啲衫攞出嚟咧，一定要洗一次，就千零蚊到啦啊！但係你唔想病啊嘛，咁你都冇理由啲仔女着啲霉菌衫㗎，咁所以你一定要做呢個動作。咁啊，而家我今年、上年我都係慳咗千零蚊到啦，淨係洗衫咗。最緊要時間啊嘛，你唔使理佢啊嘛。呢個好緊要啊！呢個我咧就係全香港咧少數咧 ，OK 咁得戚咧係唔驚霉菌，係唔受霉菌影響嘅人嚟嘅 ，OK。點解 ？A 格就咁簡單啦！一日我間房呢度30秒搞掂。佢唔止淨係間房㗎，其實最大問題咧就係我哋嘅抽濕機啦，同埋冷氣機咧係會好多霉菌喺裡面嘅。你洗完奶之後好似好乾淨清新啦，轉個頭你預一個月到都唔夠啦，佢裡面噴出嚟嘅氣咧都係一陣霉味嚟嘅，係咪？咁啊你索慣都唔覺啫嘛。但係我用 Air 加之後咧係冇咗呢個問題嘅。所以我一開 Air 加嘅時間咧，我就會開抽濕機同埋開冷氣一齊做，順便將裡面嗰啲霉菌洗一次，咁你就安心啦。再加埋佢可以殺塵蟎同埋塵蟎蛋呢樣嘢咧，哇！兩樣最大致敏源都俾你 KO 埋，咁你話我點可以唔得戚咧？嗱，我而家用緊呢部咧係 AG20啦 ，OK。其實咧睇過片人都知道咧，其實我之前咧有2部嘅，呢部係第3部嚟㗎啦。咁咧一部咧係最新出咧，嗱呢一部咧白色嘅咧好細部嘅，咁我就買咗部俾我爸啦。咁你嘅呢部咧就 AG88啦，咁咧係我之前買嘅，但係因為我得閒要泊架車啊嘛，咁所以後邊我就買咗呢一部 ，OK 叫 AG20，係手提式嘅，嚇，同埋咧佢係咧特別在係咩咧？呢個咧係一撳掣唔使等嘅，即係佢係即刻可以出煙㗎。咁啊呢個咧我係好中意，咁啊所以我買咗呢個。咁關於 Air 加詳細嘅嘢咧，我就唔多講啦。咁可以喺呢一條片咧就睇翻嘅。另外咧，你如果想買嘅話咧，你可以打呢一個連結，甚至乎咧你直接 WhatsApp 呢個電話，都會有人幫你解答嘅。嗱，你買佢嘅時間，坊間都有人會賣緊呢樣嘢嘅，但係咧佢嗰啲就唔係正貨嚟嘅。正確嘅 Air 加咧係有2年保養嘅，同埋咧你買到藥水咧，最近一批應該係2025年嘅。咁有啲如果你去到2022啊之類咁咧，咁你就唔好搞啦 ，OK？ 係啦，唔好貪平啦。嗱，解決咗霉菌咧，你嘅免疫系統就可以真真正正休息，你嘅身體先可以慢慢修復。你諗下，呢邊日日都要處理霉菌，嗰頭有啲感冒菌嚟，咁你咪瀨嘢咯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話咧，就幫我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家人同朋友。記住，有病一定要睇醫生，唔想病可以點啊？睇真心。今日講嘢咁多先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